呢度係清遠首個新規產品嘅豪宅盤啊！朝南月光今日第一日開放樣板房，所以我哋又帶大家嚟欣賞下啲高端嘢啊！接落嚟咧，跟住我哋一齊嚟欣賞下呢一個新規產品嘅新設計，究竟有點樣新嘅體驗呢？買唔起都唔緊要，我哋一齊探探佢。首先，我哋而家睇到係成個樓盤嘅正大門啊，可以睇到呢個樓盤嘅設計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霸氣嘅。當然啦，而家嘅新樓盤咧，你冇翻咁上下嘅大門啊，唔捲啊啲園林啊，唔捲埋你啲戶型同埋捲埋價格，你根本都好難去銷售嘅。咁而家睇到成個大堂嘅一個標準咧，好明顯就係一個高端嘅樓盤啦。如果係以前啲舊嘅小區咧，你基本上係做唔到呢一種咁嘅設計出嚟嘅，因為佢嘅成本比較大。所以咧，而家新嘅樓盤嘅話，佢嘅一個標準係真係領先不同。其實各位兄弟有冇覺得我喺度講緊廢話咧？冇辦法，我要為大家謀下福利啊嘛！難得咁嘅狀況係咪先？我哋上去現場睇睇啦。咁而家啲大平層咧，你冇專梯專戶，你都唔好意思同人講你係豪宅嘅。嗱，今日睇呢一間無界，我唔知佢點解叫無界，280方一個非常之大嘅面積啊！咁啊可以做到6間房、2個廳，仲要5個衞生間。跟住嚟鏡頭一齊欣賞係咩回事？接落嚟我哋欣賞下呢套280方嘅大豪宅究竟生咩樣？呢度係入戶玄關位。仲有一個儲物櫃俾到你嘅，咁當然你嘅鞋櫃就擺出嚟呢一度啦，專梯專戶仲有10幾個平方俾你用，然後你啲鎖匙包包就可以擺呢度嚟啦。先入嚟右手邊，我哋就有一個6間房當中嘅第一個主套，咁呢個主套咧亦都係相當之大，可以睇翻入邊嘅衛生間情況，亦都係好大嘅，個衛生間咧都有成5、6個平方，哇！再嚟睇翻呢一個，我終於知道佢點解叫做無界，因為呢個大客廳咧真係大到冇晒邊界，差唔多有成6米闊，再出嚟係呢一個10米闊嘅大陽台。另外咧呢嚿位置仲可以做多一間房，甚至乎係做茶室出嚟嘅，喺度一邊嘆茶一邊望住呢個咁靚嘅光景，哇！真係而家好多嘅江景樓盤啊，佢呢個陽台都係好少做到咁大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佢嘅亮點之一。再嚟睇翻呢個餐廳位，其實呢個餐廳咧唔窄嘅，4米半，雖然話錯廳嘅設計，但係呢個餐廳已經足夠使用啊！有啲係6米闊嘅大餐廳咧，就無謂浪費啲面積啦。咁成個廚房嘅面積都有去到成10個平方，亦都係相當之大。南北對流雙陽台肯定係標配噶啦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保姆房，呢一個工人房咧同樣都係大主套嘅。咁我哋呢一棟樓嘅對面咧就仲有啲細戶型嘅，120啦、150啦同埋180方嘅戶型，可以睇到而家現場嘅一個氛圍亦都係相當之好嘅。咁我哋再嚟欣賞下呢間豪宅另外嘅房間，哇！真係呢間屋嘅裝修亦都裝得非常之靚。呢邊係第一個公共洗手間嚇。咁呢間房咧就係南向嘅，房間唔算好大，但係米半床係可以足夠擺得到嘅全飄窗嘅設計。呢度就第3、第4間房啦。呢間主套嘅空間就明顯係更加大咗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個主套洗手間，哇，仲帶埋浴缸添，所以呢啲洗手間真係做得相當之令人中意啊！咁而家係有成4個主套出嚟俾到你。呢間又係同樣南向嘅房間，同樣嘅面積都係可以擺到米半嘅大床。咁啊，小朋友住就啱噶啦。主人房嘅位置。哇！呢個主人房，先睇洗手間先。呢度一個7字形嘅衣帽間，再嚟睇翻洗手間嘅位置，同樣都係非常之大。咁呢個主人房咧係一線光景噶啦。咁呢啲空間嚟講，亦都唔使話擔心佢細噶嚇。咁同樣呢一邊嘅視野做得非常之靚。OK， 呢個新樓盤就到呢度。大家對於呢個新規嘅產品又有啲咩睇法咧？歡迎到現場嚟欣賞一下。我哋下期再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